約咗客飲茶，佢睇完份危疾保單好認真咁問我：如果我一世冇病冇痛，咁咪好唔抵？我飲啖好你話，如果六合彩改制，你個禮拜買，一直買到你65歲都唔中時，會俾返你買嘅本金，計埋利息俾你，你會唔會買？梗係買，個客半秒即答。咁仲唔快啲簽名？呢份咪就係保險公司俾你嘅六合彩咯。我帶住真摯嘅微笑遞埋支筆俾佢。我每日面對嘅挑戰係將一份100頁嘅計劃書用3分鐘解釋到好似叫人買個漢堡包咁簡單。客人最中意問咁嘅情形有冇得永先？我答有，除非係不保事項。我答完都覺得自己冇答，個客竟然滿意簽埋。所以保險除咗數學學霸可以做，讀哲學嘅同學仔都好適合。想入行隨時講我。有個千年屈責佢都唔覆嘅客打電話嚟問我買嗰份保險係咪失業都有得賠㗎？我即刻向 iPad 打佢個名 search， 見到佢買咗乜就答佢。你份單係要失去工作能力至個月有錢俾返你，唔係失業喎。除咗冇咗份工，你身體上有冇任何器官失去咗，令你失去工作能力呢？終於個客 cut 咗我線。保險中介人係一個好極端嘅職業，你身邊嘅人一係覺得你係救星，一係覺得你係神棍。我對客人就好簡單，全部都係我嘅米飯班主。